Hello 記啊，同埋我哋現場朋友啊，Zoom 嘅朋友，大家好啊！大家揮下手先嚇。雖然我見唔到你哋啊，現場嘅竟然有掌聲啊，非常之好。嗱，我哋咧就正話咧，哎呀個電冇電，我哋叉下電啦。其實咧就係話啦，我哋咧喺我嘅生活嘅周遭環境咧，其實我哋每日咧點樣可以能夠充滿能量咧？就係話，當你見到出邊陽光普照，你會點啊？擁抱下陽光啦，係咪？嗱，出邊咧有雨落嘅時候，咁點啊？你當自己係鮮花咁啦，俾佢灑下你啦，咁你就精神爽利啦，係咪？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其實咧，我哋呢一個嘅4月份嘅月會咧，我哋今日係2025年4月幾多號啊？4月11號係咪？俾掌聲大家先啦，好醒神喎！大家有冇淡淡定有錢剩坐定定啊？好，我哋咧今日咧就有兩個神秘人物咧，就介紹俾大家嚇，分別咧就係我哋兩位嘅實習社工嚇，我邀請佢哋 Lady First 啊，我哋請我哋嘅 Fanny 出嚟介紹下自己個名，同埋介紹下自己一啲嘅喺度做實習係啦。Hello，大家好啊，Zoom 嘅朋友好，現場嘅朋友大家好，我係新嚟嘅實習社工，我係嚟自明愛，咁依家就叫聖方濟各學校嘅，咁我叫做 Fanny 啦，咁可以叫我楊姑娘又得，楊姑娘又得，隨大家中意點樣嗌都得，最緊要親切就得㗎啦，係啊，好多謝大家，好，咁嚟緊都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繼續玩同埋傾偈。咁我哋交俾下一位神秘嘉賓，大家期待下咯係，大家聽到嘛？咁我咧就係、咁我咧就係、實習社工劉生啦。咁啊，劉德華個劉啦，咁啊方便大家記得我啦。咁咧我同阿楊姑娘咧一樣都係喺聖方濟各大學嘅學生啦。咁就嚟緊咧，由4月開始去到7月中咧，咁都會喺中心度見到大家啦。咁啊，請大家多多指教啦。如果有啲咩咧，都歡迎揾我哋傾下偈咁樣樣嘅，係啦，多多指教。好，將時間交翻俾蔡姑娘。嗱，佢哋真係好醒目㗎，佢知道我哋今日咧就活動咧長長緊接啊！一陣間有咩活動啊？一陣間我哋咧就係有例會之後就有咩講座啦，講座同步咧，我哋嗰邊咧就有一個護老加油站，跟住晏晝就有其他活動之後咧，仲有金靈鳳導師嘅嚇。好啦，咁我哋閒話一提，言歸正傳啦。咁啊，多謝晒兩位實習生咧，同我哋咧係去講翻。好，唔該晒阿劉德華2號嚇，同埋我哋阿楊楊啊嚇，謝謝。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首先咧講下我哋嘅服務質素標準啦。咁我哋咧就我哋都知道咧，我哋咧中心咧大家都知啦嚇，係我哋嘅即係屬於係社署轄下嘅，所以咧就係其實之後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標準服務咧，係希望能夠大家咧喺一個嘅安全嘅環境裏面咧嚟到係去享用我哋嘅服務啦。當然咧有權利必有義務啦。咁而家講翻咧就係話咧，我哋服務質素標準9係啲咩嚟嘅？就係安全嘅環境啦。大家覺得我哋仁愛敬老中心嗰個環境夠唔夠安全啊？唉，會唔會話坐驚上面跌嘢落嚟啊？去洗手間又有危險，都唔會嗬嚇。咁咧，其實最重要咧就係話咧，確保咧職員同埋服務使用者，即係大家尊貴嘅大家嚇，就處身一個安全嘅環境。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再落下。係咪呢度撳唔到嘅咧？要呢邊嘅，呢邊撳唔到嘅喎。Page down，OK，而家得啦，係啦。好啦，咁我哋咧係個預防咧就係話咧係特別咧就係一啲嘅緊急事故嘅時候咧，點樣去有啲嘅咩程序咧？因為呢一度咧，如果係講咧，起碼講2個鐘嘅，因為咧講完2個鐘咧，真係會俾人哋趕咗我出中心嘅啦，因為實在太多啦，所以我會重點勾畫。咩意思咧？就話咧。特別你哋參加活動最緊要係咩啊？知道嗰日突然間6點鐘之前話改掛3號風球，或者係話係黑色暴雨，或者係一啲嘅紅雨，或者係特別嘅天氣，咁點啊？唔使嚟啦，係咁先啦，拜拜，係咪啊？咁所以咧就話咧係特別係留意翻咧，就話颱風同埋暴雨警告措施啦，同埋中心開放時間。中心開放時間星期1至5幾點至幾點？8點半至到
5點半，係啦。星期六咧9至12。係啦，但係我哋嘅機件就唔同啦。例如我哋嗰個即係預防骨質疏鬆嘅叫震震機嗰個咧，佢哋咪有寫到一啲唔同嘅時段嘅，同埋咧嗰部即係平日打麻雀嗰3部電腦咧，都係唔同時段嘅。點解啊？因為要方便去做清潔啊，因為始終我哋都會係確保大家啲嗰個安全。安全唔係淨係眼見嗰個安全啦，而係話就係一啲嘅，譬如即係大家用過嘅時候咧，可能有啲即係有啲會打個乞嗤啊，或者係即係有啲嘅飛沫嗰啲咧，就要定時咧就會係教我哋嘅娟姐咧就係幫手咧就係做一個清潔，維護翻中心嗰個嘅你睇唔到嘅安全狀況啦。好啦，咁我哋講翻呢度咧就係話個消防安全啦，大家望一望。回頭望過去，你後邊嗰度咧有冇一啲嘅消防嗰啲系統啊？見到喎，同埋咧我哋有啲走火通道，好明顯咧就會知道噶啦。哇！一火燭咁點啊？你定地先，冇錯啦，姑娘睇下個火頭喺邊。係啦，嗱，姑娘嗌你咧，你都要睇清楚。如果你呢個火頭喺呢度，姑娘叫你走你呢度，你走唔走啊？梗唔走啦，淡淡定有錢剩，睇清先，睇定係啦，睇定咗先，然之後先至跟姑娘嘅指示，就然之後咧，先至係去話係遠離火場，離開嗰個嘅大廈建築物，咁就 OK 啦。好啦，咁咧就係特別係一啲嘅戶外活動指示啦，同埋一啲交通安全嘅預防啦，同埋戶外活動緊急措施。嗱，戶外活動最驚係咩啊？有人唔見咗。翻咗屋企，即係有一個舉個例啫嚇。咁啊，但係我哋咧會有特別嘅安排嘅。咁樣，好啦，咁咧就係最重要咧就係話咧，確保中心嘅大家啦嚇，同埋一啲嘅職員啊、訪客處身一個安全嘅環境啦。咁同埋咧就係我哋會定期咧又會有一個嘅走火警嘅。上一次有邊個走過火警啊？係啦，係咪好定好安全啊？係非常之好啊！咁同埋咧，我哋咧就會張貼一啲嘅通告，話俾大家聽咧，就係我哋嘅服務質素標準啦，同埋咧我哋咧就會有一啲嘅備用文件啦，嚟到係去俾大家去查閲嘅。好啦，呢度都講係啲咩嚟嘅咧？就話啦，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嘅急救箱，定時我哋會檢查，就唔會過期嗰啲嘢嘅。咁呢度咧就係話咧，我哋會係 check 啦，check 啲乜嘢咧？由你入到中心嗰1秒鐘開始，至到你離開中心嗰1秒鐘咧，我哋都係即係睇到嘅嘢咧，我哋都會定時去檢查嘅。好啦，呢啲都係啦，確保地下又乾爽啦，同埋咧就係我哋啲嗰嘅風扇啊、冷氣機啊各樣嗰啲咧，都係好清潔。特別你望一望你嘅左手邊啊，我哋嘅園藝角啊，我哋嘅園藝角係咪而家好乾淨咧？舒唔舒服啊？有冇蚊啊？有嗰啲你幫我拍死佢啊！毀屍滅跡，講笑咋嚇？咁同埋咧就最重要就話，即係我哋係一個舒適嘅環境咧，係一個嘅即係大自然去包圍住啊咁樣咧，令到大家咧就會係身處嘅環境咧係舒適嘅，同埋係記錄化咁樣啦。咁同埋咧呢度咧都講翻嗰個暴風雨警告措施啦。咁啊簡單咧望一望呢度啦。就係話1號風球或者黃雨，中心開唔開？開，活動係咪照常？係啦，4個剔啦。好啦，紅雨或者係3號風球，中心開唔開？開。邊個又好似又唔開？邊個唔開？講。中心照開。咁啊，如果6點半仲未除低呢一個嘅3號風球或者紅雨咧，係6點半前。又唔開啦，好啦，小組活動啊下晝12點前，即係朝頭早幾點啊？6點半前，好啦，下晝咧12點，咁啊記住佢咯吓。好啦，黑雨咧，大家大覺瞓到唔使嚟中心啊同埋咧8號風球更加係啦，咁呢個係咪清晰好多啊？係啦，好啦，同埋咧特別提翻咧就話咧，當我哋係中心咧，我哋係關閉嘅時候咧，即係放工嘅時間啦，到翻工嘅時候嗰時段裏面咧，你哋打電話嚟嘅時候咧，或者係 WhatsApp 嗰啲咧，咁我哋都會有留言啊，或者係話係WhatsApp 嗰度咧，就會係留低，咁我哋咧就會係盡快咧就聯絡大家咁樣咯，就係咁啦。
好啦，呢個就係一般嘅防火知識，大家都好清楚噶啦，所以都係睇完啲字咧都好明白，我哋係做得非常之充足噶啦嚇。咁啊唔使講咁多啦，因為時間關係嚇。咁啊火警疏散嘅時候咧，最重要大家都講咗咧，就話係要保持鎮定，聽指示，遠離火嗰個嘅火點，跟住咧就離開個建築物，係呢幾樣嚇。好。咁啊，消防設施嗰啲咧，我都係因應適當嘅時候咧，嚟到係去做一個嘅係去定期去檢測嘅，同埋有唔同嘅人啦，就包括係房署啊、行政幹事啊，嚟到係去跟進嘅。好啦，戶外活動緊急嘅應變措施咧，就係話，即係萬一有以下嘅7種情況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會係有事件發生咧，我哋咧就會有一個嘅意外受傷或者特別事故記錄表，就唔會話係有事發生由佢算咯，冚埋佢，唔會嘅，因為我哋希望咧能夠係將嗰個嘅服務質素更加提升，例如話即係佢啲膳食好差咗啊，或者係話即係出去邊咧有幫襯唔同嘅酒樓啊、食肆嗰啲噶嘛，或者係話係佢嗰個嘅旅遊巴咧遲到，或者係話服務態度差啊，呢啲等等咧，我哋都會係填寫翻嗰個特別事故。所以你哋嘅嗰個嘅就係問你哋意見啊，咁啊問你哋有冇問題啊，有冇意見啊，可以讚，亦都可以彈，令到下一次嘅活動咧就更加完善啊。好啦，呢啲咧都係將正話講嗰啲咧，就係會特別去提翻啦，都要講翻咧，就話有一啲咧。就係要聽翻係嗰個嘅指示咧，即係舉例就話，例如係需要過馬路嘅時候，咁咧就要聽翻個指示咧，就係去利用一啲安全設施過馬路。有啲好心急㗎，一見到個馬路就過去㗎啦，即係唔理嘅，即係好即係覺得咧，即係自己好大過部旅遊巴咁樣㗎，咁啊變咗咧就會有啲危險咧，咁就確保大家安全咧，都係話即係要跟翻嗰個安全指引過馬路啦。好啦，咁跟住咧就話咧個人意外同埋疾病嘅處理指引啦，就話咧記住啦，有啲咩事情發生咧，就係咧係除咗係話佢係突然之間出血啊，要我哋又要係為傷者止血之外咧，係要揾職員啦嚇，當然係啦，唔可以隨便咧就哇你又俾驅風油，佢又俾洛神油咁唔知咩油咁樣咧。咁啊就查到佢烏煙瘴氣咁樣咧，到人哋急救車嚟到嘅時候咧，咁就唔知點算，你俾咗咩佢啊咁樣，原來俾咗成抽嘢佢嘅咁樣。同埋有陣時咧，佢本身有啲咩隱疾咧，你唔知嘅，或者係變咗你就會可能會影響到嗰個延醫啊嘅情況啦。同埋個人疾病咧，都要特別提翻咧，就話咧有陣時咧，當係特別提翻咧，有啲係新嘅會員咧，或者係話係一啲嘅續咗會嘅會員咧，有啲人唔係好理解，就話啊點解我哋入會咧又要問得咁詳細？你個即係緊急聯絡人啊，同埋係即係點解要問得咁詳細？你嘅疾病咧？係咪我哋係好八卦咧？其實唔係嘅。當有特別事故嘅時候咧，就係呢個就係好緊要嘅救命草嚟嘅。咩意思啊？就話第一時間知道佢有啲咩情況，咁啊有救護車嚟嘅時候一睇，哦原來佢有呢啲隱疾嘅，咁啊要盡快去處理，或者係話盡快去跟進。就有啲非一般嘅急救程序嘅咧，佢就會知道點樣處理咯。咁就要呢個就係我哋要特別提翻嘅啦。好啦。咁啊，然之後咧，跟住咧就係去到另一度啦。呢個好係咪好快講完呢一個安全環境咧？俾掌聲先啦，好唔好啊？係呢個掌聲係俾大家嘅，一個好專注同埋好明白、好清楚我哋一個嘅一個安全嘅環境啦，同埋咧我哋咧亦都係可以咧就繼續好專注咁樣嚟到去聽下一個咧就 CCSV 啦，係咩嚟嘅咧？就係呢個社區照顧服務券。有冇人有興趣聽下社區照顧服務券？社區照顧服務券咧，佢有兩嘅，一個咧其實一個咧就叫院舍照顧服務券，一個叫社區照顧服務券，係啲咩嚟嘅咧？就話啦，嗱我哋中心咧就係叫做 NEC，就係長者鄰舍中心啦。我哋除咗有一般嘅即係以前嘅老人中心嘅一個嘅升級版啊，就話咧我哋咧就會係幫一啲有需要嘅長者咧同佢排隊啦，排咩隊啊？就係話呢個中央輪候隊啦。
係包括話同佢申請日間護理中心，或者係話係到戶嘅綜合家居照顧服務，同埋係呢一個嘅老人院呢3類啦嚇，咁劃分啦。咁但係咧，香港隨住人口老化咧，唔單止係油塘區，整個世界、整個社會都係。咁所以咧，就係話係有一啲衍生咗，就話唔夠喎。咁點啊？於是咧就係有一啲嘅坊間有一啲團體咧，佢哋又有呢啲資源嘅，呢啲就係一啲嘅私營機構啦。裡面咧就會係有一啲嘅，例如話佢會聘請到一啲嘅物理治療師、職業治療師，或者係話一啲嘅個人護理員啊，或者係一啲嘅係服務員嗰啲咧，係做啲乜嘢咧？做一啲咧就係佢嘅服務咧係類同或者等同於而家嘅日間護理中心，或者係話一個嘅到戶嘅服務嘅。咁呢啲嘅時候咧，有啲係甚至乎話又可以醫生上門都有嘅。咁咧就視乎翻你嘅需要啦。跟住咧，你今日有啲乜嘢跟住你走㗎？有啲咩跟住你走啊？你個拐杖跟住你走啦，你個眼鏡跟住你走啦，你個袋跟住你走啦。呢個就錢跟人走啦。佢做啲乜嘢嘅咧？就係話啦，嗱，想揾長者服務喎，有啲咧就係咧臨急先至嚟抱咩腳啊？抱住陳姑娘隻腳。即係成日都係咁啊！哇！即係有咩就揾下咁樣啊，好心急。但係如果平時你已經知道佢啲服務嘅時候，你就淡淡定。係啦，真醒目啦。咁呢個咧就係講啦，就話啦，譬如有啲人咧就係啦，哎呀，突然間咧佢係即係隻腳痛喎，好辛苦喎，佢係想就諗到物理治療啦，先至嚟去睇醫生咧，去轉介去搞好多嘅嘢。咁其實就話原來咧，我平時我都知道，原來係一個嘅綜合家居照顧服務裏邊咧，佢啲有啲係雙拼，好似你即係嗰啲燒味飯嗰啲雙拼飯咁樣啊。佢原來又可以去日間中心，又可以到戶嘅喎，聽過未啊？未聽過，要聽下啦，係咪？所以咧嚟例會又非常之好啊，知多啲着數啲嚇。咁呢度講咧就話咧，譬如復康服務啊，或者係去好心急揾陪診啊，或者係話送飯啊，即係日間中心有啲咩嘅呢個嘅價錢咧咁樣。因為咧而家咧唔講唔知喎，一般嚟講咧就係話講翻喺私營院舍嗰啲啊，因為我哋要接觸噶嘛嚇，平到硬平咧，即係嗰間嘅私營院舍咧，一日幾多錢啊？收費24小時一日，院舍我講唔知啊，俾你估下，一日究竟係100蚊啊，定係500蚊啊，定係1000蚊？100嘅舉手，一日500嘅舉手，一日1000嘅舉手，你估幾多錢啊？1000，今日唔舉嗱，咁其實咧講下笑啫，因為有陣時咧要舉手嗰陣時，突然間要諗一諗啊嘛，係咪？可能會話我諗住7888咧，唔係一定你個數咧咁樣。嗱，我講嘅係我揾到間最平嘅都要5嚿水，你諗下差幾遠係咪？咁如果你係去揾一啲佢係輪候緊呢個嘅長期護理位嘅，佢係即係排緊隊嘅咧。如果去一啲嘅去申請一啲嘅暫住咧，一日你估幾多錢啊？62蚊，唔計雜費，咁就係爭好遠嘅。好啦，呢度講翻呢度先嚇。有啲人咧就會混淆咗啦，有陣時好混淆嘅。譬如咧，阿 A 同阿 B 兩個差唔多樣嘅，成日出雙入對咁樣咧，我成日認錯 A 啊 B， 阿 B 係阿 A 嘅，等同於呢度啦。就話咧，有啲咧就認錯咗呢個嘅長者社區照顧服務券咧，就係醫療券喎。有啲人真係咁樣撈埋一碟嘅喎，其實唔係噶嘛。醫療券幾多錢？2000，可以儲幾多錢？8000，俾掌聲先。嗱，最緊要清晰呢一樣嘢嚇。社區照顧服務券關唔關事？唔關事。乜嘢人可以用社區照顧服務券？就係嗰啲輪候佢先登記咗喺我哋中心啦，或者係話其他長者鄰舍中心，或者係話係呢個長者地區中心，總言之係長者中心啦。就係去話我想我嘅家人喎，或者我有需要喎，咁有人同我做評估先啦。咁樣評估3部曲，一就係首先咧就會係佢嚟到啦，申請服務啦。咁我哋咧就會有社工咧就去跟進啦。然之後咧就了解喎，好啦，咁啊第一步曲咯嚇，佢嚟尋求服務，打電話嚟又得，係嚟呢度又得。跟住咧第二步曲就上門得。
上門做一個初期嘅評估啦，即係睇一睇你個屋企環境啊，安唔安全啊，有邊個係照顧緊你咧咁樣，咁咧就跟住話都係有需要喎，佢都係有某程度都要人照顧嘅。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做個評估啦，就社署評估完就嚟你嘅家屋企啦，咁然之後去睇下嗰個嘅環境啦，同埋咧就問一大堆嘅問題啦，2個鐘頭之內啦，問晒之後，咁咧跟住咧就會入機啦，入完機之後咧，你就已經係究竟係合格啦，呢一個階段咧3部曲啦，呢個階段咧就係可以去申請呢個社區照顧服務券咯喎，因為咧佢評估佢合格之後。跟住就會係去輪候啦，係咪？輪候嘅時候，等到地老天荒嘅階段咧，佢又可以喺呢一度咧，就會係出現咗一個情況，就係話咧，佢就會自動啊嚇，就會係呢啲嘅機構咧，佢咧就會係呢個嘅關愛基金啊，或者係呢一度總言之咧，佢就會係寄咗呢一個嘅長者社區照顧服務券俾大家。咁樣噶啦，就係嗰啲係去輪候當中嘅。特別提翻咧，就係話咧，如果佢係唔知你乜嘢環境嘅咧，佢有機會俾2沓信你，一沓係咁厚嘅，一沓咧就係院舍照顧服務券，噔噔噔噔，另一沓咧就係社區照顧服務券，噔噔噔噔。咁點咧？有啲唔知唔問唔講，佢咧就填到眼都蒙晒啦嚇。好啦，跟住咧。記，跟住人哋又打電話嚟同我哋佢講一大爛餐。原來咧就係話，當你收到呢啲嘅券嘅時候咧，其實咧你打電話嚟，我哋就會解釋俾你聽啦。咩意思咧？就係話，如果嗰個係院舍照顧服務券嘅話，第一佢本身你要冷靜淡定，睇清楚佢而家係咪需要呢個嘅院舍服務好急咁樣先，或者佢而家係咪已經用緊，同埋佢係咪喺個名單裏面已經有咧？如果有 bingo 咧，咁就係適合嗰個院舍照顧服務券啦。如果唔係嘅時候，擺埋一邊，拜拜佢，唔好整到自己混亂。好啦，社區照顧服務券咧就係啦，又係一樣啦，就係話，即係如果佢係而家係需要呢一個嘅社區照顧服務嘅，咁又係未輪得到嘅，又需要呢個服務嘅，咁咪啱晒咯，係咪？只要正確填寫就已經 OK 嘅啦。呢度咧就簡單去講咧，就係話係。有呢一個嘅中心護理，呢個日間護理中心啦，同埋家居照顧服務啦，或者係雙聘嘅。咁佢咧就話條件就65歲或以上嘅香港永久居民啦嚇，需要喺社署資助長期護理服務中央輪候冊，即係總言之輪候中㗎啦。咁咧就係去輪候呢個嘅資助社區或者係話院舍照顧服務，即係換言之就係話私營院舍啱唔啱啊？佢嗰私營院舍使唔使輪候啊？唔使，你有錢就得啦。好啦，咁呢一處咧就係啲服務啦，都係講翻呢啲咧，就係話咧服務包括咧係安排佢係入呢個安老院啊，包括係而家現時咧香港嚟講係2類嘅啫，一就係護理安老院。2就係呢個護養院啦，就係話佢嗰個照顧程度而定嘅。好啦，咁呢度咧就話咧如果佢係適合喺屋企，有啲佢唔中意喺院舍噶嘛，咁所以咧嗰啲咧就會係去揾一啲咧就係綜合家居照顧服務係上門嘅老嘅，唔使去中心嘅，唔使去日間中心嗰啲嘅。咁呢度都講到有啲嘅包括埋送飯啊、陪診啊、沖涼啊、運動啊，你諗得到嗰啲咧都可以係彈性處理嘅。咁咧申請同服務接受評估使唔使俾錢嘅？想俾封大利是佢嘅？唔使，1蚊都唔使嘅。呢個係要唔需要收費嘅。咁呢度講咧就話咧係申請嘅途徑咧喺邊度申請啊？附近嘅長者中心啦，或者如果佢咧萬一入咗醫院咧就揾醫務社工啦。如果喺院舍裏面，梗係揾翻即係喺院舍裏面嘅社工啦。好啦，咁呢度咧就講翻咧錢跟人走咧，就話咧最緊要係揾一啲適切嘅社區照顧服務。咁一般情況咧，收到申請之後咧，好快脆嘅。佢話就話2至4星期內咧就會係成功審批同埋發出社區券咧。如果你咧填寫係正確無誤嘅咧，其實佢係超級快咧就可以係去批到俾你噶啦。但係啲錢咧唔係話因為佢咧1個月咧佢有1萬零
幾百咁樣嘅。咁但係咧唔會話啲錢俾咗你嘅，而係話咧跟翻你係有啲咩服務嗰度咧，就係嗰啲券咧嚟到去代替啦咁樣樣嘅。好啦，特別要提翻一樣嘢咧，最近咧我就去做義工啦，咁啊去咗一個家庭嗰度啦，咁咧去個媽媽啦，即係嗰個伯母啦嚇，咁佢嗰張我乜都唔講，我淨係講嗰個嘅佢屋企個設施咧，佢屋企咧係有錢嘅，但係咧佢唔識用錢，冇問佢屋企咧就係好高學歷嘅人嚟嘅，個個都係博士級嘅，屋企咧就係即係喺一入去個廳咧。Do re mi fa so 有5部嘢喺度，包括係腳架啦、士的啦、嗰啲站立器啦，同埋一啲嘅沖涼器啦、沖涼椅啦，咁係成好似排大隊咁樣啦，我都唔知發生咩事。跟住入到去個房咧，佢個房咧就有個嘅大家有見過咩叫醫療床噶啦，係咪？但係醫療床咧要識得揀，正如話揀輪椅、揀士的一樣。咩意思啊？佢嗰個嘅醫療床咧，平時我哋床係平晒噶嘛，係咪？醫療床咩叫醫療床啊？佢就可以上升高、下升高、平升高落，係咪？佢連中間升高落都做唔到呢個嘅功能。同埋咧，佢係如果接搭位咧，佢一升高咪有個罅位嘅，個罅位你知唔知有幾闊啊？好似我個手掌咁闊。佢話點解個攞機佢咁辛苦喎，隻手咁痹嘅咧，腳又痹，手又痹，就正就因為嗰啲罅位咧頂住佢嘅手啊，咁咪攝咗個手落去咯，咁咪成日都係啲血液唔循環咯。咁我就話啦，原來咧，我講咁耐講乜嘢咧？就話喺個措施2嗰度啊，社區券適用嘅範疇就係話咧呢個嘅輔助科技產品租借服務有咩好處啊？嗱。佢嗰啲如果你唔去揀咧，你唔知道原來坊間嗰啲輪椅、嗰啲輔助器材，譬如話啲輔助沖涼啦，或者係話啲醫療床啊等等嗰啲咧，有好多唔同嘅型號，好多唔同型號啊。咁如果你係租借嘅話，你咪可以譬如你借1個月、借3個月咁啊，借翻去唔啱嘅，你可以點啊？換啦，就唔使好似我正話講啦，do re mi fa so，哇！擺滿晒喺個廳嗰度，或者又話去買咗翻嚟唔用又好似好咩？好嘥，但係你用又用唔到喎，係咪好無奈啊？但係呢啲咁貼身嘅嘢，你就算你送出去，有冇人要啊？冇人要㗎。咁所以咧就話咧呢個咧呢一個，我覺得即係特別要提翻咧，就係話嗰個社區照顧服務券嗰時咧，就真係要係有啲科技產品咧租借服務咧，即係要善用呢一樣嘢啊。同埋咧就係話咧，原來呢個社區券咧可以係有2個認可嘅服務單位去選購服務，唔係單一嘅，唔係一間就一間嘅，係可以日間護理中心同埋家居照顧服務都可以並用。咩意思啊？啲意思就係話佢可能咧135佢返日間中心，246佢仲用呢個綜合家居照顧服務，咁係咪兩全其美啊？佢又唔使咁悶，咁跟住又可以有一啲嘅服務俾到佢咁樣啦。咁咧就係呢啲就係嗱，我會揀啲重點去講下，因為一陣間咧仲會有講座嘅。好啦，咁啊社區券咧佢就會係正話講咗啦，中心為本，跟住嗰個家居為本或者係兩樣融合嘅。咁特別咧佢咧就係咧社署咧會根據翻咧同佢同住嘅家人嘅收入嚟進行呢個經濟狀況嘅審查嘅。咁呢啲詳情嗰啲咧就係錢嘅問題嘅啫，呢啲錢解決嘅問題都唔係問題啦，唔使理佢啦嚇。咁跟住咧呢度咧都係講啊，就係嗰個付款級別嘅啫。好啦，咁然之後咧就係講翻咧就係再落嘅時候咧都係申請呢個途徑咧就話喺屋企嘅，正話都提過咧，最緊要知道係點樣去申請啊嘛。喺屋企嘅長者去邊度申請啊？附近嘅長者中心。好啦，留院嘅長者咧？係啦，醫務社工啦。好啦，如果係喺院舍嘅長者咧，就由院舍嘅個社工去聯絡翻嗰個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咁然之後咧去跟進嘅。好啦，呢度咧就話啦，有5大常見嘅問題喎。咁資助服務一般咧就要排，真係嘅喎。而家咧就講緊話，即係咪正係咪話係評估嘅？
評估之後要輪候嘅，係咪？要輪咧，最少輪幾耐啊？半年啊，係啊，有啲輪9個月啊。咁啊係，但係咧呢個嘅申請社區照顧服務券要幾耐咧？就話當你係合格嘅時候咧，佢即時就會寄信俾你㗎啦。如果收唔到咧，就要通知翻我哋咯。咁咧係咪？如果有啲咧佢咧，即係可能阿李嘉誠都想申請咧，咁咧就話咧唔使入息審查都符合㗎。佢話如果唔願意透露咧，即係個全家嘅總入息有幾多嘅話，都可以申請到嘅。咁呢一個咧就話咧，佢係可以選擇最高共同付款嘅金額，即係話係嗰個服務組合價值嘅40%，就係咁啦。好啦，個選擇咧就係話係資金金額同埋服務選擇係幾多咧？就按照認可服務單位訂立嘅個人護理計劃協議啦。即係好似我舉個例，我有一個嘅個案，阿伯伯同我講，我想，因為佢都要俾幾百蚊噶嘛，我係希望係大概係，就算我俾咩服務，我攞咩服務都好，我淨係每個月最多可以俾到800蚊嘅啫。咁我就同翻嗰邊明碼實價講啊，嗱，你點樣同佢做運動都好啦，你同我計掂條數，總言之咧就唔好超過800，咁啊大家就好安樂啦。咁啊期間咧都會出現一啲情況咧，例如佢話咦？嗰個供應商送飯嗰個供應商啲飯好差喎，我即刻上門睇下，咦係喎，影埋相，哇好入喎，咁跟住咧就同翻嗰個姑娘講啦，咁嗰個姑娘咧即刻咧唔知係咪好多人去投訴定點啦嚇，連個供應商都改埋，係咪好正啊？咁呢啲一般嚟講咧就好難做得到啊，但係呢啲就真係做得到啦。好啦，未收到社區照顧服務券嘅邀請咧，就可以咧就係去聯絡通知翻嘅。好啦，嗱而家咧就係咧清唔清楚呢一個嘅社區照顧服務券申請嘅途徑啊？係清楚啦嚇。咁乜嘢條件先至可以係有社區照顧服務券啊？輪候乜嘢啊？係啦，輪候老人院啊或者社區服務啊。咁啲首要條件係要揾邊個啊？係揾我又得，係揾我哋每一位社工都得，係嚇。我哋當值嘅企堂，唔係我係啫，當值嘅社工都可以嘅，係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社區照顧服務券嘅辦事處嚇。好啦，呢個咧就院舍住宿照顧服務券咧，共同付款安排建議啦。呢度咧只俾大家望下啫，因為時間關係咧，我知道呢陣間咧就會係有一個嘅講座嘅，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咧，佢嗰個級別嘅簡單講一講咧，就係1至7嘅級別啦。咁同埋咧就係佢嗰個院舍券咧都係11,685蚊，暫時嚟講嚇。好啦，咁而家咧就講翻咧就係話係佢啲券咧，其實正話都講過啦，就話係佢真係有需要嘅咧，就用得其所。如果唔係咧，得個睇字嘅啫，都冇乜特別。好啦，都係錢跟人走啦。咁記住咧，就係話咧，都係話，如果佢係申請緊老人院嘅時候咧，咁佢就係有呢個條件啦。佢哋就會寄信俾佢，俾邀請信俾佢，睇下會唔會申請呢一個院舍券。總言之，你咧如果你收到一沓嗰啲咁樣嘅申請社區照顧服務券啊，或者院舍券嗰啲咧，你二話不說咧，可以咧翻嚟咧就係約我哋嘅社工咧，同你哋去研究下咁樣咧，睇下邊樣係會啱啲、適用啲啦。好啦，咁跟住咧就將時間咧 sharp 時間咧就交俾阿陳姑娘啦。咁我哋咧以下落嚟咧，我哋咧就會係有我哋嘅講座時間啦。唔該晒。好，老友記，今日咧我都係得護老者活動啫，係啦，因為咧你見到好多海報黐晒出嚟，其實大多數都報晒啦，係咪啊？係咯，一嚟就話滿，一出 WhatsApp 就話滿嘅，點解你哋咁勁嘅？好，咁護老者呢一個咧就應該係今日嘅，但係應該就知道滿咗㗎啦，應該呢個飛走。咁有冇人參加今期快樂人㗎？呢度舉一舉手俾我看看咧，係咯。今期快樂人有陣時我哋會做啲乜嘢㗎？做運動。有陣時講下啲時事新聞啊，唱下歌仔啊？有陣時會唔會有啲咧？因為佢嗰邊都係一個基督教嘅活動啦，有陣時有冇一啲生命分享啊？
有係咪啊？係啊，咁咧呢個咧就逢每個月第2個禮拜同第4個禮拜2嘅上晝10點鐘度啦，就喺恩日堂教會嗰邊高字樓地下個閱覽室嗰度舉行嘅。咁頭先講咗啦，有唱歌仔啦，有做運動啦，有一啲生命分享啦。咁對象係會員同埋護老者都可以參加嘅。咁免費嘅，咁就有乜嘢疑問啊？有咩查詢咧？都係啦，揾翻阿蔡姑娘得唔得？係啦，因為蔡姑娘負責嘅。另外有一個腳趾操，就應該係如無意外就今日嘅，就呢個係姑娘就拍咗片，就教大家點樣做運動嘅。如果呢個有興趣嘅，都係護老者㗎啦，咁佢都會 send 翻條片俾你哋。據我所知，有啲已經報咗名，有啲早幾日已經收到㗎啦。咁到時可以喺屋企睇嘅，都係蔡姑娘嘅。另外有一個講座啊，叫長者社區護理服務知多少嘅講座。咁咧呢一個咧就5月16號星期五。咁就上晝10點半到11點半咧，就喺中心呢度咧有個長者社區護理服務知多少啦，介紹啲乜嘢咧？介紹社區照顧服務嘅種類，使用居家復康護理服務須知啦，同埋有啲問答環節嘅。咁對象係護老者啦，有需要護老者同會員，費用就免費嘅。名額就20人，咁可以向翻蔡姑娘查詢嘅。咁咧例會就完。